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紅燒排骨。點解要做呢一個餸呢？事緣咧就有一日咧，我喺街市嗰度咧咁啊撞到一位網友，咁佢突然間咧就拉埋我一邊咧同我講啦，就話：喂，太太啊！你咧可唔可以做一啲餸咧？即係教我哋煮一啲餸咧，就係用一啲廚房基本嘅調味料去做啊！因為咧，如果我哋真係要買一罐醬啊，呢一罐嘅油啊，呢一罐嘅乜乜物物啊，用一次啊我就唔用啦，我就擺喺度，搞到咧成屋都係醬。唔係話唔想試啊，但係咧真係好壓位咯。你可唔可以揾一啲咧，即係就咁用豉油啊、糖啊整嗰啲啊咁樣？冇問題。今日咧呢一個紅燒排骨咧就真係用嗰啲嘢嘅啫，同埋好簡單嘅啫。我哋一齊開始做啦，好唔好 ？Let's go！ 首先我哋咧睇下啲豬肉先。嗱，今次咧我哋就買咗啲咧一字排啊，呢一個咧就係喺街市度買嘅。咁呢一隻一字排咧就其實係嗰啲肋骨啦，咁我就揀咗咧豬嗰個肋骨咧中間嗰部分，中間嗰部分咧就會長身啲。咁我叫街市斬豬肉嗰位朋友咧就幫我咧斬開咗一半，咁啊然後咧就變到咁嘅 size 出嚟啦。因為咧嗱我自己咧就中意哇揸住成條骨咁，就咁啲肉離開骨好正嗰個 feeling 啊！咁於是乎咧我就中意咁樣擺出嚟，我覺得係靚啲嘅。你自己咧如果中意譬如話細粒啲嘅，煮得快啲嘅冇所謂都得，咁啊呢一個咧一字排咁成條排骨咁整出嚟咧，我又覺得靚仔啲咁咯。你自己揀啦吓 OK， 好啦，呢度咧已經咧係洗乾淨咗啦。咁啊當然我哋一陣要出水嘅。咁啊嗱，哇你真係斬得好平均啊！通常係咁樣，嗱呢個唔係啦，但係通常係咁樣一條肋骨嘅，咁啊劈開咗就咁樣啦。好。搞掂咯噃，跟住你要預備嘅嘢咧就係啲京葱啦。呢一度咧就係一條京葱嚟嘅啫 ，OK？咁你將佢咧切開白色還綠色個部分，咁就 OK 啦。因為咧白色同綠色咧，我哋會分開唔同時間用嘅。跟住咧你就要預備呢一個乾葱啦。咁啊，我呢度有5大粒啦嚇，批一皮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咁你咧就要預備咧一啲薑啦，我將佢切咗片。呢一個咧多啲嘅咧，我就用嚟出水用嘅。呢一個咧就係用嚟煮嗰個排骨用嘅啫。好啦，咁啊基本上咧切切剁剁嘅嘢咧，你應該係做晒噶啦。咁啊而薑葱嗰啲咧，你可以用嗰陣時先買嘅。OK， 街市咧，如果你有啲街市咧，佢會中意一嚿薑咧細細嚿拍開咗，你可以買嗰啲細細嚿嘅薑就得噶啦。Alright， 嚟啦噃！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去烚一烚嗰啲一字排咯噃。嗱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先咧？嗱，記唔記得頭先我哋講過咧，就係嗰啲京葱啊，嗰啲京葱咧，我哋淨係攞綠色嗰啲部分嚇 ，OK？ 白色嗰啲部分咧，我用嚟燜嘢嗰陣時用嘅。跟住薑、鹽、紹興酒，好啦，跟住咧我懶啊，我就用嗰個豬肉咧，將嗰啲鹽撈勻佢啦。跟住咧你就開火咯喎。你有冇發現我咧？我係凍水落㗎，冇錯啦。呢個方法咧其實有2個好處嘅。第一個好處咧就係咧嗰啲肉啊出嗰啲污糟嘢咧可以出得好啲。因為如果你滾水落嘅話咧，佢就會一落即刻縮埋咗。咁縮埋咗之後咧，嗰啲污糟嘢就出唔到嚟啦。咁你凍水落咧就可以慢慢咧滲嗰啲嘢出嚟，咁啊 very good 啦。第二樣嘢咧就係你可以咧將嗰啲薑啊、葱啊嗰啲味咧慢慢又滲落啲水度，亦都可以咧幫嗰個豬肉咧辟多啲腥味㗎。咁啊，所以咧凍水落咧個好處係好好㗎。如果咧你聽到我講嘢嗰陣時咧有一啲咁樣嘅震電轉聲咧，又講聲唔好意思啦，因為咧我隔離係仲裝修緊㗎。好啦，我哋大概咧就煮佢咧25分鐘到啦吓，咁啊大滾咗之後咧，我哋較細咗個火，然後就煮足佢25分鐘。OK， 我哋而家等一等啦。好啦，咁啊煮咗25分鐘咯，咁咧嗰啲肉咧當然就係熟晒啦。咁啊而家咧你可以熄火啦。咁跟住咧我哋就夾翻嗰啲肉出嚟咯。嗱，鑊入邊所有嘅嘢咧連埋水，所有嘢都唔要噶啦。跟住咧你去洗一洗個鑊，然後你咧就將呢一個肉排咧喺水喉水嗰度咧，再沖洗下佢。事關咧會有一啲咧污糟嘢可能黐咗喺啲肉上面㗎。咁你用水喉水洗冇問題嘅，因為咧我哋一陣仲會再煮噶嘛嚇。好，做咗呢2樣嘢先。
好啦，而家開始咧，我哋可以煮嗰個排骨啦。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就要炒一炒啲冰糖喎。個鑊咧，我哋就用細火咧燒熱咗啦。跟住咧落啲油，好明顯咧，頭先我洗完鑊之後咧抹得唔夠乾淨啦，小心啲啊嚇！好，然後咧我哋就會落呢啲碎冰糖落去咯。咁啊，記住咧，我哋用細火去炒佢啊！你可能會問：哇，嗰啲碎冰糖，你係咪買嗰啲冰糖，然後哇逐粒剝到咁碎啊？講個小秘密俾你聽啊！其實咧，嗰啲雜貨鋪咧，佢哋會有一啲咧碎冰糖咧，就係準備晒喺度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哋會交俾一啲餐廳咧，去用嚟去煮餸去炒嘅。因為餐廳咧多數都會有冰糖用啦，中菜啦尤其啊。咁於是乎咧，佢哋係冇咁嘅時間咧，哇喺逐粒打碎啊，或者係咧咁樣去稱啊。因為咧，如果嗰啲咁樣嘅冰糖咧大細不一嘅話咧，其實去煮餸啊，去量度嗰個份量嗰陣時係好難㗎。咁於是乎咧，就出現咗呢啲咁細粒碎嘅冰糖啦。咁呢啲碎嘅冰糖咧，量度份量嘅時候啦，同埋煮嘅時候咧，都會容易好多嘅。咁啊，但係點解我會買到咧？咁樣其實咧好簡單嘅啫，你問就得㗎啦。當然咁啊，睇下嗰個鋪頭有冇同埋佢肯唔肯俾你啦嚇。咁我就係問嘅我就係話：喂，成日都咁鬼多嗰啲冰糖好鬼難搞啊！咁樣，我哋有碎喎，你要唔要啊？咁樣，哇，好喎，咁樣，哇，解決咗我好多嘅問題啊！咁啊，其實呢啲咁嘅碎嘅冰糖咧，冇乜所謂㗎。你喺屋企做咧，碎就會方便好多添。咁所以咧，我建議大家咧，你可以咧去雜貨鋪問下有冇啲碎嘅冰糖賣啦嚇。OK。嗱，用細火做咧，就係因為咧啲糖咧好容易會燶啊。咁於是乎咧，你用細火做咧，咁你就容易啲控制啦。同埋咧，如果你用啲碎嘅冰糖嘅話咧，佢好快溶。見到個色啦，幾靚。咁我哋咧就想再煮得耐少少，等個色咧就再深色啲。嗱，基本上因為我哋想用呢一個溶咗嘅糖咧，係去幫呢個一字牌上色嘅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咧，都差唔多咯噃，你見到咧開起泡啦，咁就啱啦。我哋咧就可以放啲骨咧落去啦。嗱，而家咧呢個時候嗰啲糖咧係好熱㗎，所以你要小心啲啊嚇！哇，幾靚，盡量幫佢上色啦嚇。繼續嘅細火都冇問題嘅。OK， 我哋想盡量將嗰啲糖漿咧上晒嗰啲排骨度。好啦，嗱。有一樣嘢提一提你嘅，你咧落呢個排骨嗰陣時咧，因為頭先我哋沖過水啊嘛，咁咧你有機會咧就係將嗰啲排骨咧一兜咁倒落去。嗱，咁你倒落去個兜嗰陣時咧，可能會有一啲咧就係水分咧流咗喺個兜度嘅。咁如果係咁嘅話咧，你有機會咧就會搞到嗰啲糖漿凍咗啦。咁跟住咧佢就上唔到嗰個骨嗰度嘅咯。咁所以咧盡量擎走晒啲水，或者好似我頭先咁樣逐嚿放落去都 OK 啊。好啦，好靚仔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就會落嗰塊薑啦，而你可以較翻大少少火啦，然後落啲京葱落去啦，乾葱啦，兜一兜佢。較大嗰個火都係中火嚟嘅啫嚇，因為咧仍然嗰啲糖係好容易燶嘅。OK， 小心啲。好啦，跟住好簡單地加水啦，輕輕冚過嗰啲肉就 OK 噶啦嚇。然後我哋要加鹽、生抽。老抽呢個餸咧，老抽會多少少，因為咧個顏色係緊要嘅。喂，正，跟住咧撈佢，然後咧就用大火煮滾佢。咁啊一路用大火煮滾佢幾耐咧？10分鐘 ，OK， 煮滾佢10分鐘。跟住咧你就要轉嗰個細火冚蓋，起碼咧就煮佢1個鐘頭。最好咧就係煮2個鐘頭咧，佢就 perfect 啦。但係你1個鐘頭其實咧都夠食嘅，2個鐘頭簡直係極品添啦！咁而家嚟㗎啦噃，好啦，嗰個一字牌咧就煮咗一輪啦，開咗個鑊咧望下先，哇，正啊！嗱，而家咧就有個步驟你要做㗎嚇，首先咧唔好熄個火住，慢慢咧就將嗰啲肉排咧夾喺個兜度先。然後筆少少汁，啲咁多得啦，淋一落嗰度，揾保鮮紙包住嚿肉先，就係咁樣啦。然後將入邊所有嘅薑啊、葱啊、乾葱，盡量筆晒啲渣出嚟。好，然後咧就開翻大個火，收一收汁，等個味道濃翻啲啊。
好啦，嗱，炒到咧你認為啱嗰個結度就得㗎啦。我咧就中意咧唔好太結，有啲人咧中意咧好似糖漿咁樣嘅，我咧就中意咧液體少少，啲咁多口咧可以用嚟撈飯啊嘛。嗱，嗰個肉咧你用保鮮紙包住咧仲夠熱㗎。而家咧將個肉放喺碟，將啲汁淋上去，食得㗎啦。食嘢啦！哇，正哦！哇，你睇嚿肉撳落去，Oh my goodness！ 食啊！好好食，勁腍，哇，真係正！Very good！你等等我食晒先，甩出嚟啊！甩出嚟啊！唯一一樣嘢咧，要提一提你嘅，炒嗰個冰糖嘅時候咧，唔好貪心，夠色咧，你就好落個骨落去啦。因為咧，你炒過濃咧，個糖係會苦嘅，咁一苦咧，你成餐嘢就窩河噶啦。記住啦嚇 ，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啊！記住下呢一個啦，繼續食。滲啲嘢出嚟啦 ，OK？ 真係救命啊！啲裝修聲咧〜